我可能買咗個頭，咁大不過就得買一隻係一節定係唔係佢最初出呢一節，係跟住後期出咗咁多，咁但係中間係唔出。哦，咁所以你想砌埋嗰唔係啲成因為鋪，之前買咗個頭啊嘛，係咁我冇理由買成個，哦咁啊，嘥咗。係係啊，始終都係。係做真係佢呢個炒，佢之前炒得犀利。呢個啊，佢之前出過㗎啦，唔係以前好早期咧就係五成嘅廣告，嗰聲咧成萬到嘅喎，萬幾蚊都買唔到。哦咁犀利，嗰聲識喐到。哦，哦呢個都幾實淨，好似幾重。我去貼。